嗱，今次咧呢一做嘅貓山王咧，咁就係2個月嘅啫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嘅接單 order 咧就係逢星期五就可以接單啦。如果你係買散件嘅話，即係合併咯嗬。咁1個2個嘅話咧，就逢星期五嘅12點鐘之前咧就要嚟攞 order 噶啦。咁就係咁意。如果你散拼嘅話，就落翻200蚊訂金啦。咁你攞貨嗰陣時斷稱嗰陣時就再俾埋個尾數啦。咁但係如果你係要原箱訂嘅話咧，就日日都可以接單嘅。咁啊，今日訂 order，咁聽基本上咧第二日就可以去到你屋企噶啦。嗱，呢一堆核咧就係頭先嗰個榴蓮啦，咁佢一共咧就係有5塊嘅肉啦，咁啊見到而家個重量咧食晒啦，食晒啲肉啦，剩翻嗰個核喺度就係0.538克，連埋嗰個碟嗰個重量。咁同埋我哋可以睇到咧，佢呢一個榴蓮裏邊咧有3粒核係特別大啲嘅，咁嗰個核咧佢唔係話走邊嘅喎，佢通常佢個生長咧就係一粒大核擸住2粒細核，一粒大核擸住2粒細核咁樣嘅。咁同埋就算佢係大核都好啦，佢個大核之餘咧，佢都係好薄身嘅，原來都係好薄嘅。咁同埋咧，呢啲細核係細到咧，其實好似紙咁薄，真係好似紙咁薄，唔係講笑。所以貓山王其實係好抵食嘅，食到個原始味。好，如果要 order 嘅話，就請留言俾我哋，多謝大家。